出團你遇過長馬咁我咧第一日嚟羅布拉邦咧，第一樣嘢就係做善行。咩叫善行咧？就係呢啲，即係呢啲。我睇浪漫咁好黑喎。即係呢啲係啲飯，同埋呢啲係一啲種嘅嘢。咁一陣間咧嗰啲僧侶咧就會經過，然後我就會將嗰啲飯同埋嗰啲種就俾嗰啲僧侶。咁呢一個畫面係好多相片都會出現嘅，就係做善行。咁而家就係喺度等咯。咁原來呢一個都係一個，都係一個景點活動啦咁樣。咁而家喺度等咯，而家係5點鐘咯。咁啱啱我就係即係坐喺 guest house 出面嘅。咁然後佢哋就即係帶，即係嗰個嬸嬸就帶咗我嚟呢一度咁樣。咁希望會係一個好特別嘅經歷，但係我想影相多過善行咯，認真嗰句。咁好快就已經sunrise，and I'm just waiting。